你換啲金筆簽垃圾，一樣係垃圾嚟。整個太上皇，你管下，都係約章裡面做嘅。維持香港電台作為政府部門呢個決定咧，係即係不倫不類嘅。假資訊嚟嘅，你自己神憎鬼厭，應該去檢討，就唔係外嚟咧鉛制言論自由、新聞自由。你哋意見就接受，態度照舊。嚟到我哋立法會真係，我覺得開會真係好嘥時間，老實講。香港電台的未來運作和新約章諮詢工程已經進入最後直路，不少民間團體亦都把握最後的機會，在公聽會上面炮轟政府的方案一意孤行，而局方和建制派政黨他們亦都不斷嘗試尋找新的話題，轉移民間團體的視線。 Introduce about Hong Kong Heritage Museum and most viewable places。少數族裔的聲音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啊。RTHK have never been included in all Africans programs。特別係少數族裔嗰批咧，就我覺得係非常之珍惜嘅。There should be some ethnic minority representatives。顧問委員會裏邊咧，應該委任一啲即係少數民族入去。Weekly 1 hour airtime。For Nepalese program is certainly not enough。我哋期望港台喺安排節目時段公正咁關注少數族裔人士，支持翻我哋呢啲地區團體啦、少數族裔嘅組織啦，促進翻種族共融啦等等。唔好以為用咗少數族裔之名咧就可以和諧港台嘅節目，我哋係唔會容忍大家用我哋個名咧去浪費港台嘅空間。我不知道 RTHK 做得好還是不好，幾年之前他播了這些 videos， 他們電視裡面看到我們那個 effect 是很大的。是不是政府繼續會給一些 freedom RTHK 播 EM 呢？會不會呢？我們不知道。 Ansa 和 Arbus 是土生土長的巴基斯坦裔香港人，他們認為香港一直缺乏母語媒體提供的資訊和公共討論，也都因為這樣令到很多少數族裔對公共事務比較冷感，而他們身邊多數的朋友都不清楚公營廣播正在檢討當中。 There's lots of ethnic minorities who cannot read, write English or even Chinese. But if they get no information in their own language, how will be they able to know about those things? 少數族裔的人口都相當多，是需要去照顧他們的。如果可以透過這個媒介啊，各方面去照顧到他們的需要的話，我認為政府應該在這一方面想一想，應該委任一些少數民族入去這個顧問委員會裏面，我覺得這個都是一個很好的意見來的。我想其實少數族裔的問題就是根本他們接收資訊是非常有限的，我也都可以很大膽說有些政黨就會為了自己的利益、為了自己的立場不斷灌輸他們的立場給他們聽。當然有些少數族裔，說真的有個顧問委員會還要有少數族裔的代表去說話，他們實想的，即比如我也想，我也很想透過一些節目說給人聽，巴勒斯坦和巴基斯坦有分別的，你不要當我是什麼，或者不要當我跟拉登一樣，即這些我都會想的。但如果大家知道根本這舊東西有問題的時候，我相信很多少數族裔青年同我一樣都會反對。我覺得每個組織有它的重點，又不可以說你是做這件事就指責其他人是不做，我想不需要的，大家都是同一個目的，是吧？所以說都希望能夠和衷共濟，是能夠是為少數族裔的權利或者他們的生活安排是能夠是做多些工作。民建聯個即係喺廣播政策上面嘅立場咧，咁好多時候佢哋其實都係幾著重，譬如話港台或者所謂公共廣播要即係幫政府去做宣傳嗰個角色係強一啲嘅，即係照顧少數族裔等等，往往其實都仲係喺一個物質利益嗰個角度嚟講，未必係從翻即係話即係係咪即係市民嗰個平等待人嗰個意識啊，或者即係少數族裔嘅權利嗰個意識上面真係可以提升咧？麻麻地見得到民建聯係採取呢個咁嘅走向。香港的少數族裔過往很少就公營廣播政策發表意見，但是在今次公聽會有不少來自南亞和非洲地區的代表出席，雖然 Ansa 和 Arbus 感到非常欣慰，但是他們就不同意部分政黨只是集中討論公營廣播如何提供小眾娛樂，而迴避了是否應該獨立於政府這個核心問題。
if the media goes under someone or under government or something, so I don't think the effect will be the same. RTHK are providing programs for racial minorities as well, and I hope they will keep on providing it, and they will keep on providing the real things which the ethnic minority needs to know. 未夠一歲就由巴基斯坦嚟到香港生活嘅阿士林就認為，唔少香港人始終戴住有色眼鏡睇南亞裔人。好多時幾年之前佢播咗呢啲 videos 咧，我本地啲 Chinese friends 喺度，其實佢哋知道我哋係知道我哋係點嘅，但係佢哋呢個 effect 對佢哋冇咁大噶，但係佢哋電視入邊睇到我哋咧，嗰、那個 effect 係好大噶。佢哋覺得哦，你哋係咁樣住噶，你哋係食呢啲嘢噶。如果冇咗呢個 effect 嘅話，政府係冇乜 trust 咯，真係。香港嘅商業傳媒以華文為主，呢種傳媒生態唔單止造成種族間嘅語言隔膜，而當主流媒體報導有關少數族裔嘅新聞時候，亦令到唔少人感到好失望。Media 就成日話：哦，邊度有人打交，邊度有人殺咗人，佢哋淨係 focus on the bad things 嘅。成日啲人覺得我哋啲 EM 係好 violent 嘅，少少嘢就會喐你打你打去啦。其實唔係，我哋俾人 abuse 多啲咯。主流媒體咧，其實我哋睇到咧，就要係極端先會可以得到佢嘅關心。你一係就勁好。譬如十 A 啊，好叻啊！一系就勁差，呢、這個黃賭毒啊、任賤衰啊、打交啊，嗰啲就一定會出。But he got a mistake. He shot in the head and killed. This is the big problem. Because I know that Nepalese people are very humble people, and I don't find any reason to kill them. 記者淨係聽一面倒警方嘅講法，佢係非法入境者，巴基斯坦人。媒體全部媒體都照報喎。第一，佢係尼泊爾；第二，佢係香港居民。好啦，咁跟住警方又繼續去抹黑佢咧，就話佢有好多案底啊，佢係暴力啊，哇係一啲嘅野人啊！如果你睇翻媒體，咁媒體照寫，佢冇停一停諗一諗，咪住先，發生緊咩事？這個人有案底，邊個知啊？同埋而家發生完咁嘅事咧，佢呢啲咁樣嘅抹黑行動，其實你係預先去審判緊呢一個死者噶嘛？我哋好想知道点解一个无家可归嘅人得到嘅唔系当局嘅帮助，而系警员嘅开火。全部媒体都系讲一啲我哋叫做猪事啊！阿 PC 区俾呢个嘅口供嘅时候喊啊呕啊，佢报嚟报去都系讲紧佢点样 collapse 啊！阿林宝太太喊啊吓，花边唔系嗰个公义嘅核心，我哋讲紧嘅系程序公义啊嘛。少數族裔嘅團體，我哋相信佢對於嘅節目內容都有好多意見，但我希望提醒翻各位嘅就係咧，呢啲嘅問題我哋關心咧，其實係同獨立嘅公共廣播嘅運作定係一個部門嘅運作咧，係不可分割嘅。唔理你係公營定私營咧，監察政府、維護公眾利益、促進社會公義咧，係佢哋無可爭議嘅天職嚟嘅。咁港台身為市民嘅公共廣播機構，更加冇可能係冇咗呢三項原則。民建聯啊，吞政府嗰啲嘅政黨咧，咁我哋好擔心前所未有嘅關心佢哋啊嘛，係冇提過傳媒應該點樣去將佢哋呢啲嘅聲音可以突顯喺呢個主流社會，令到人哋關心啊。